去玩下咩？啊，嚟，你趴低先，你當自己係大日本嘅狗仔，我帶你入去玩，啊！喂，你做咩？做咩事亂咁打人啊？喂，做咩啊？你做咩打人啊你？哎呀！走，翻去啦！你哋聽住啊！
呢次咧係俾啲顏色你哋睇下嘅，限你哋3日之內交陳真出嚟。如果唔係，我報告領事館封你哋監管，一個個的晒坐監。走走。葉師弟，葉師弟，快嚟幫手。哦，你點樣？師傅，如果你仲在生，我哋就唔使俾人蝦得咁慘。要我哋交陳真出嚟，梗係嗰個牛精仔又走去闖禍。大師兄，你無謂怪佢啦，等佢翻嚟問清楚至算啦。啊，五星翻嚟啦！大師兄，師弟，你又是去闖禍，日日到黑周圍咁走，你走咗去邊處？你係咪走去虹口道場同人殺氣啊？哦，你去出氣，你去顯威風，你睇下我哋俾人打得幾慘，點解你出去都唔同我哋講聲啫？我問你，我哋精武館練武嘅宗旨係唔係愛國強身？係唔係叫你去打交闖禍？咁你同人殺氣，點解唔同我講聲？頭先嚟咗20幾個蘿蔔頭，將我哋打成咁樣，仲限我哋3日之內將你交出嚟，你話點算？呢鑊嘢佢搞出嚟嘅，梗係佢咩咧？三師兄，你點可以咁講㗎？咁咪點啫？唔通眼白白睇住人哋封我哋武館啊？點知封武館啊？仲拉我哋坐花廳添啊！大師兄，諗下辦法啦，唔可以將佢交出去㗎，當然亦都唔可以連累大家。當然唔能夠將佢交出去啦。交親佢出去，實死冇生，只有一個辦法，係走，離開呢度。冇錯，你即刻離開上海。我唔走。點解？我唔想連累大家。大家都知你嘅好意，你都要諗下自己嘅處境啊！都係走啦。我唔走。走啦，吳師弟，離開呢度啦。佢哋捉唔到你就得噶啦。租界雖然係日本嘅勢力範圍，但係無憑無據，佢哋唔奈得我哋咩何嘅。頭先我都係激氣得滯至咁講啫，大家都係兄弟，我點會睇住你送死啊？你唔肯走，係咪以為咁樣嘅做法就係英雄嘅所為？我哋唔怕受你嘅牽連，點解你唔肯聽人勸嘅呢？吳師兄，你快啲走啦！我哋真係唔會怪你嘅咧。係啊，吳師兄你走啦，你走咗我哋唔會怪你嘅。我問你，師傅平時點樣教我哋嘅？唔通你冚唪唥唔記得晒？師傅創辦精武館嘅宗旨，你唔係唔知嘅。而家師傅過咗身，我哋嘅責任更重。你唔為自己着想，都應該為精武館打算啦。擺明係死梗嘅，點解要作無謂犧牲？我以大師兄嘅身份命令你，聽日即刻離開呢度。三師弟，啊，同佢買聽朝第一班嘅火車飛。哦。
咁夜啦，你仲唔瞓？執齊啲嘢未？執齊啦。我今次翻嚟，想話熱熱鬧鬧咁同你結婚，點都諗唔到會搞成咁樣。結婚熱唔熱鬧我唔在乎，等第日呢件事過咗去，我哋再翻嚟上海，咪一樣可以熱鬧。我真係對唔住班同門師兄弟。你唔好咁樣諗，大家都冇怪你。聽日仲要坐第一班火車，早啲唞啦。今晚係我嘅最後一晚，你俾我再陪下師傅啊！你去瞓先啊！有冇人見到你啊？冇啊，瞓鬼晒啦！你攞到未啊？攞到啦！胡先生咧叫我哋快啲走啊！如果俾佢哋查出霍元甲係食呢味嘢死嘅咧，你同我都唔得掂噶。唉，胡先生點解要叫我哋走得噶？唉，佢話人又死咗啦，呢啖氣又出晒啦，仲留喺度做咩喎？咁啊，咁你話點啊？我哋應該點做啊？嗱，聽朝早咧，你話要翻鄉下，我係一於辭職，乘機送人，咁啊神不知鬼不覺啦，係咪？